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連接詞，學新嘢。因為，所以，佢哋嘅句子結構就係因為，再加原因，再加所以，再加結果。因為同埋所以可以擺喺同一句句子使用，亦都可以分開使用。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我食咗10個蛋撻，因為真係好好食。我食咗10個蛋撻，因為真係好好食。我食咗10個蛋撻，因為真係好好食。喺呢度，真係好好食就係個原因，而我食咗10個蛋撻就係個結果。喺呢一個句子入面，我哋係冇用到所以。我食咗10個蛋撻，因為真係好好食。我食咗10個蛋撻，因為真係好好食。我食咗10個蛋撻，因為真係好好食。我哋再睇下另一個例子。點解你食咁多嘢嘅？因為我好肚餓。點解你食咁多嘢嘅？因為我好肚餓。點解你食咁多嘢嘅？因為我好肚餓。喺呢一度，我好肚餓就係個原因，而你食咁多嘢就係個結果，係放咗喺一個問題入面。點解你食咁多嘢嘅？因為我好肚餓。點解你食咁多嘢嘅？因為我好肚餓。點解你食咁多嘢嘅？因為我好肚餓。我哋睇下最後一個例子。因為我食得太多，所以肚痛。因為我食得太多，所以肚痛。因為我食得太多，所以肚痛。喺呢一度，我食得太多就係原因，而肚痛就係結果啦。因為我食得太多，所以肚痛。因為我食得太多，所以肚痛。因為我食得太多，所以肚痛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都係嗰句，廣東話係我母語，但係如果有任何錯漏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